60蚊一底咧，我覺得又真係未至於。辣辣嘅雞蛋仔啊 ！Oh my god！ 呢個係極度邪惡嘅味道啊！因為呢個真係太嬲。Hi，Lucky Days！ 我最近 look fresh 咧，見到有勁多人喺度討論雞蛋仔啦，然後我先至發現原來雞蛋仔咧出咗勁多花款咯。咁然後好多趣友咧就話：哇，一定要食啊，細一啊，超級好味啊！咁究竟係咪真係咁好味咧？但其實係廣告嚟嘅咧。所以咧今日就同大家食勻晒呢個 stress 爆紅嘅特色雞蛋仔，睇下佢哋係咪真係咁好味咧 ？Let's go！ 我想講最近咧 look 呢個 fresh 咧係見到有勁多人都講呢間嘅雞蛋仔咯。對上一次嚟呢個海味街咧，已經係我大學呢一科嘅事，完全見唔到人龍喎。應該正常係有人龍嘅喎。試佢下呢個超版菠蘿包，等咗幾耐？哇！咁我諗你要半個鐘。我冇諗過平日嘅中午都可以咁多人嘅咯。不過好好彩咧，佢係幫我留低咗呢個電話號碼。咁，拜拜！買到啦，等咗半個鐘。哇！俾到一粒粒都勁似呢個菠蘿包咯，勁得意喎。好似食緊咧嗰啲 mini 菠蘿包咁樣咯。整完之後咧，佢係再去焗嘅，咁所以佢每一輪咧都用咗幾耐。佢咬落去咧，我覺得佢個蛋香味就唔太出嘅，上面嗰層係勁香、勁甜、勁好味嘅。佢稍微有少少搶走咗雞蛋仔嘅本身個味道。佢個 logo 幾得意，有啲香港 graffiti 嘅 style 嘅，我覺得係值得一試嘅。60蚊一底咧，我覺得又真係未至於40幾蚊。到呢個筲箕灣啊，跟住另一間要食嘅咧，就係筲箕灣都幾出名嘅雞蛋仔。呢間咧都係好多趣友佢推薦我話好好味，一定要去試嘅。要一個雙辣雞蛋仔，42，好誇張咯，要等10個咯前面。我啱啱咧就喺呢個低調高手小店嗰度買咗呢一個雙辣雞蛋仔啦。佢有5隻味嘅，有甜、酸、苦、辣、鹹。咁我自己覺得辣嘅雞蛋仔咧係我真係未見過嘅，平時都係啲抹茶啊、紅豆啊咁樣啦。一聞到佢咧係超級辣嘅咯，真係嗰種辣肉腸嘅味道咯。佢其實每一粒入面都有嚿辣肉腸嘅，呢個就好搞笑。呢個就係佢嘅辣味來源啦。我覺得佢嘅蛋香味就唔係好夠嘅。我以前咧真係食過一啲雞蛋仔係好勁蛋香味嘅。呢一個嘅雙辣咧，同雞蛋仔唔算係特別夾。我相信佢其他味應該好味啲啲，因為我見到有人係買過鹹蛋味嘅雞蛋仔咧，佢哋都話好好味。我覺得係值得一試嘅，係幾得意嘅一個味道咯。真係未食過辣嘅雞蛋仔咯。好似熱到咧，我已經係2分鐘已經飆汗啦。見我咁中意着紅色咧，就知道我係極中意飲可樂嘅人咯。不沒了。好，咁而家咧要食嘅呢間咧就係雙皮奶雞蛋仔啦。咁我成日喺 Threads 上面咧見到有好多人都話呢個雙皮奶雞蛋仔係好脆啊，跟住入面啲奶係好好味啊咁樣。咁究竟係咪真有其事咧？咁所以我哋而家即刻嚟試下啦。我見到佢有呢個雙皮奶雞蛋仔啦，仲有呢個蛋撻雞蛋仔咯。跟住啱啱排隊嘅時候咧，都見到有人係點呢個蛋撻雞蛋仔。90年老字號係指嗰個奶咯，唔係指個雞蛋仔啊！哇，佢呢個幾得意喎，佢可以加埋桃膠啦，同埋可以加埋木糠。哇！辣辣嘅雞蛋仔啊，係要令到佢凍咗，其實佢先至會脆咯。因為我以前中學嘅時候咧，我見到嗰啲雞蛋仔咧，街邊嗰啲，佢係會攞個風筒吹㗎。好期待啊！
我覺得佢整體咧係脆嘅，啲雙皮奶嘅存在感就唔係太強啦。佢大概係有一半嘅份量係雙皮奶，我覺得幾好嘅，同埋佢都幾香蛋香味，同埋都幾脆，所以我都幾中意呢隻雙皮奶雞蛋仔。可以再甜少少，多啲奶味咁就會 perfect 啦。呢一個脆嘅蛋皮，跟住載住啲奶咁樣，好實咯。但係啲雙皮奶就 feel 咗個雞蛋仔入面嘅餡啦，咁所以可能雞蛋仔個 texture 就唔係太出咯。38蚊。我覺得大家可以試一次咯。真真雙皮奶。咁下一間要食嘅咧就係呢個酥皮雞蛋仔啦。咁其實咧喺 Fresh 有人講之前咧，我已經留意到佢噶啦。Let's try。人氣 No.1 嘅係花生醬煉奶啦 ！Oh my god， 超級正喎！佢有勁多口味揀嘅喎，呢個幾特別我覺得。哎呀，好難揀啊，大佬，好難揀啊！原味就22蚊，有味嘅就28蚊。哇！呢個雞蛋仔咧，其實係正常雞蛋仔嘅，我諗面積大概得一半到啦。但係我見到佢個外表咁吸引人咧，我真係好想試下佢係咩味。哇！拉啲 ！Oh my god！ 呢個係極度邪惡嘅味道啊！佢入面個麻薯超級甜咯。佢其實呢隻酥皮我諗係牛角包嗰啲酥皮咯，好甜。然後入面個黑糖味係勁重咯，所以我覺得呢個幾有誠意喎。呢個真係比我想象中好味，佢真係好邪惡咯。即係當你係真係好肚餓嘅時候嚟食，我諗應該係啱嘅。但係呢個好味過上邊嗰個。之前咪好興嗰種咩壓扁嘅牛角包嘅，咁呢一隻就係壓扁咗嘅牛角包嘅，但係現一個雞蛋仔嘅帽咯。而家嚟評下分先，咁我以個人口味嚟講呢，就會係菠蘿包雞蛋仔、酥皮雞蛋仔、雙皮奶雞蛋仔同埋辣味雞蛋仔。邊隻雞蛋仔係最上癮嘅？哇！真係可以食得成底嘅嗰隻。咁我覺得就會係菠蘿包雞蛋仔，因為咧我食完之後，我係勁中意佢上面嗰啲菠蘿包嗰啲 crust 啊，勁好味啦。哇！一粒一粒咁樣食咧，好似食緊哇一啖菠蘿包食晒佢，一啖菠蘿包食晒佢咁嘅感覺。至於味道啦，我覺得最驚豔我同埋真係最邪惡嘅咧，咁就會係酥皮雞蛋仔。佢最邪惡嘅位係咩咧？就係佢嘅酥皮啊！所以你食到嘅每一啖都係勁多嘅熱量，所以我覺得勁邪惡。但係同樣佢都係好香，好多牛油味。咁講到去雙辣雞蛋仔呢，我覺得佢係最抽象嘅雞蛋仔。點解呢？雞蛋仔咧通常就甜嘅，咁但係佢今次係辣同埋鹹啦，就好似食緊一嚿嚿 pizza 咁樣樣。咁但係咧撇除咗雙辣雞蛋仔嗰個辣味同埋鹹味咧，我覺得佢係最還原到我內心理想中嘅雞蛋仔味道嘅，所以佢亦都係最抽象，又係最似雞蛋仔嘅雞蛋仔。味道上最和諧嘅咧就會係雙皮奶雞蛋仔，你會覺得佢嘅雙皮奶啦同埋蛋皮咧融合到埋一齊嘅。我食咗呢4個 Fresh 爆紅嘅雞蛋仔啦，我覺得都幾有特色嘅。有啲咩係必食嘅雞蛋仔呢？一定要喺下面嘅留言話俾我聽，咁我就下條片去同大家做一個雞蛋仔比拼。真嘅，拜拜。總之一齊食過最邪惡嘅雞蛋仔咯，哇！邪惡雞蛋仔，佢嘅包裝幾有心思。